今日係年初四，約咗同事喺灣仔食開年飯。哇，灣仔利東街真係好靚啊！你哋睇下。香港灣仔嘅特色就係有電車，喺旁邊嘅太原街就有一間廣東點心小店。最近呢都經常幫襯，因為覺得好食，就同同事一齊嚟食開年飯啦。喂，老闆，恭喜發財！我哋訂咗位3位啊，OK 啊。你好啊，小姐你好。好，唔該，好唔該。店鋪雖然細間，但係都非常雅致，頗有特色㗎。你好啊，係啊，新年好啊，咁啊，你哋3位，我同你推介你哋一個點心拼盤啦，蝦餃燒米啦，同埋試下我哋嘅紅棗湯。好啊，好啊。再嚟一個蝦腸蝦。哇！真係好爽口喎，好大隻啊真係。哇！巨型蝦餃啊！是我最中意食嘅鹹水角。哇，真係煙煙韌韌咁啦，我又好中意食煙煙韌韌嘅嘢嘅喎，又好好味啦，同埋咧個配搭係啱好啊，個皮同埋啲餡好食。好吃。好啊，我哋送啲新型嘅賀年食品。咁呢個叫團團圓圓炸煎堆，呢個就係招財進寶炸蝦角。過年就一定要食炸煎堆，圓圓碌碌，金銀滿屋。而呢個炸煎堆咧，真係炸得非常鬆軟，皮薄餡靚啊！呢一個咧就係我好中意食嘅大蝦腸粉，嗰啲蝦真係超級爽口。其他點心都非常有水準，呢度啲點心好食又大件，性價比又高，我同啲同事都食得好開心啊！如果你過開嚟灣仔，不妨試下呢間點心小店，我誠意推介你哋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